喂，佢咩事啊？佢好似唔係好掂咁喎。哦，佢講發俾我聽啦，係咁嘅。我覺得呢個人相當有嫌疑。即刻點聲寫3分鐘啊！雞蛋6隻，糖咧2茶匙，仲有啲橙皮添。電視節目有好多種，不過唔係個個。我煮咗飯啦，你自己拎嚟食啦，我翻去攞啲嘢咋，你自己搞掂啦，拜拜。佢都唔關心我嘅，淨係掛住做嘢同埋打麻雀。阿仔，你自己睇住自己啦，做完功課好瞓啊！我翻工先啦，係咁啦，拜拜。唉，個個都唔理我都出街算啦。哦，咁啊，咁我過去開解下佢啦。唔好咁啦，我請你食糖，食咗會好開心噶。從來都冇人咁安慰我㗎，多謝你哋。Wow, fantastic, baby. Fantastic, baby. Wow, fantastic, baby. Boom shakalaka, boom shakalaka, boom shakalaka. 小玲，你呢個係想點啊？功課又唔交，測驗又唔合格，究竟你有冇自覺性㗎？你就嚟高中生啦，想點啊？你好啊，我係小明個班主任啊。咁呢，小明呢排嘅成績呢就係咁下滑喎，上堂又唔專心。如果佢再係咁嘅狀態呢，佢就唔可以再留喺呢間學校噶啦。咁請問你方唔方便有個時間嚟學校同我傾下佢嘅狀況啊？我平時又要返工，都冇時間理佢，同埋佢都咁大個人啦，應該都獨立得㗎。唔該老師，你幫我睇住佢啦，係咁啦，拜拜。平時你都唔理我，我估唔到而家你電話入邊都咁樣講咯。我做咁多壞事，都係想你注意我啫。點解又咁對我啊？大家好，家好，好。依家為大家報道一則新聞，讀一則新聞，一則新聞，則新聞，新聞，文。唔好意思，啱啱有啲技術上嘅問題。時下嘅年青人因為家庭問題而引致嘅罪案越嚟越多。琴日又發生咗一單藏毒嘅案啦。就喺頭先，我哋發現咗一單大型嘅藏毒案。根據線人所提供嘅資料，我哋喺附近發現咗藏毒嘅地點，當場拘捕咗1名青年，其餘9名在逃。該青年名叫小明，我哋而家聯絡唔到佢嘅家人。如果佢嘅家人睇到呢一個報導，請立即聯絡我哋警方。咩話？點解會咁㗎？我哋今日好榮幸可以請到青少年心理專家露露小姐嚟幫我哋解答問題嘅。露露小姐啊，你認為青少年點解會做出呢一啲行為㗎？我認為呢，而家啲青少年呢，好多時候都係因為屋企人嘅問題啦。譬如佢屋企人唔會關心佢啦，唔理佢啦。
好多時候啲屋企人咧都要出街做嘢啦，唔會忽略咗佢哋嘅，所以咧啲青少年做呢啲嘢咧都唔係冇原因㗎。原來係咁，咁有啲咩解決方法呢？呢個就係佢同屋企人嘅溝通嘅問題啦。咁而家好多時咧，青少年都唔會肯分享佢哋喺學校喺出面發生咗啲咩事嘅。咁如果屋企人想好好咁了解佢哋咧，其實都有方法嘅。咁可以融入佢哋嘅生活方式啦，好似喺呢個互聯網上面啦。當然，青少年都可以喺互聯網度做啲手腳，就唔俾屋企人知。咁其實咧，雙方都係好有責任嘅。咁所以咧，如果青少年係真正咁想屋企人了解自己的話，就應該行出第一步，令到屋企人係知道佢想俾人了解嘅。咁屋企人又需要做啲咩呢？而佢哋嘅父母咧，就需要撥多啲時間去同佢哋溝通一下，了解一下，令到青少年感到自己係被愛啦，咁就唔會誤入歧途啦。好啊，你好多謝露露小姐幫我哋解答咗咁多問題啊！咁我哋今節嘅新聞呢，就到此結束啦，再會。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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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嘟。